各位大家好，我哋呢個頻道一開頭其中講一個最重要嘅一個資料或者故事啊，乜都好呢，就係咁多年嘅中國歷史啦，由上古希望就起碼講到清朝啦，都講咗幾百集。咁當然係一個好簡化版嘅，用故事嘅形式去分享中國歷史。而家就講到東漢，咁都仲有排講嘅咁樣。但係咧，今日我又會開始一個新嘅書，因為啱啱先講完盧雲神父嗰本書啦，之前又講過一行禪師嘅書啦，亦都咧就有講一個回教伊斯蘭式幸福呢本書啦。咁就亦都咧講咗聖經嘅故事啦咁樣，不過都用故事形式比較係 for 細路仔嘅。咁今日開始新呢個咧，都係我覺得都係一個挑戰。咁我唔知點解都想講。咁我自己係個基督徒，但係絕對唔虔誠嘅，絕對唔係一個好好嘅基督徒，或者都內心有好多污穢嘅思想做人都唔係幾好嘅。咁但係就都自己覺得生命入邊基督信仰對自己係有好大影響嘅。雖然自己有時都係同上帝都係欲拒還迎做好多唔好嘅事又軟弱應承又唔做或者犯咗啲罪又重複再犯好多好多啲咁嘅情況。但係今次都想俾自己好認認真真去睇呢個聖經。咁係用咩角度呢？真係用一個歷史嘅角度、求真嘅角度、研經嘅角度，唔係求睇得快，係逐啲一啲可能講到某啲經文，一啲唔明白嘅嘢，我哋都可以去了解翻清楚佢係實際講啲乜嘢。唔係話聽咗之後叫大家信基督教，但係讓我哋更加信徒又好，非信徒又好，我哋再認真咁樣，包括我自己。其實呢個我分享呢件事唔係代表我識，其實我都喺好多網上抄維基或者唔同嘅釋經書或者係信望愛呢個網站係有原文嗰方面嘅翻譯嘅。但係我覺得聖經入邊有好多個資訊，例如入邊有好多個名詞，例如西冷山喺邊度石安係啲乜嘢士師係乜嘢入邊亦都呢個聖經舊約嘅，亦都係猶太人嘅聖經係有律法書叫妥拉亦都有塔勒克猶太嘅舊約聖經。所以我覺得就我哋除咗係去明白表面嗰個意思之外呢，我哋都應該從個歷史嘅背景呢去睇翻，配合翻當時嘅歷史。當然好多時候我哋睇咗之後，喂，呢個以往發生嘅嘢啦，同我哋而家有乜關係呢？其實都好多嘢真係日光之下無新事，聖經都咁講。其實好多嘢都係重複發生，有啲真理嘅嘢呢，其實係可以超越時空。當然一啲就係話，我哋今次唔係從一個叫護教，我係基督教咁，見到法國入邊有一啲嘢好似對個教義不利，我哋夾硬諗一啲答案去維護佢，唔係咁樣，反而係求真。因為入邊其實有好多人物都係好軟弱，都好多犯錯好多人都質疑點解上帝會用嗰個人點解上帝會揾嗰個人做啲咁嘢彼得3次不認主參孫又好有軟弱基甸又軟弱係咪先？好多人都做錯事，約拿走咗去咁樣。咁我哋去從真實去探討，或者係在一啲歷史嘅史料或者背景資料去了解嗰啲人當時點解會作出一啲咁樣嘅決定呢？同埋點解以色列明明係上帝嘅選民咁慘呢個經歷係咪亦都係多次係遠離神又拜巴力咁樣。咁點解佢哋要拜巴力呢？明明有個上帝喺度啦，仲要拜其他神，點解咁做呢？又拜金牛咁樣。其實呢啲係我哋雖然知道就話佢犯罪犯錯咁樣，所以上帝懲罰佢。但佢點解要咁做呢？你估以色列人係蠢嘅？猶太人好聰明嘅喎，點解佢都要做一啲可能我哋覺得佢好愚蠢或者唔應該嘅事呢？或者
我哋表面覺得佢唔應該，但係好多時可能我哋做嘅嘢仲衰過佢哋嘅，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反而係我哋應該希望今次從個客觀嘅角度去睇翻呢本書，唔係去維護佢，唔係去或者係特別要去攻擊佢。我哋希望盡量將個事實就係話，我哋去認識呢本書嗰個想帶出嚟嘅意思，就唔係話我去詮釋佢。係嘛？即係當然可能唔同人有唔同嘅演繹，咁但係我哋盡量希望將唔同嘅嗰個演繹啦、睇法啦、注釋啦，或者一啲史料咧，都希望詳盡咁樣咧同大家分享嘅。好啦，咁講一講呢本聖經呢本東西啦。咁聖經咧就有希伯來語啦、希臘語啦。咁聖經 Bible 嘅意思咧，其實本身嘅意思係書咁解，係一本書，係猶太教同埋基督教咧最重要嘅經典啊。咁咧並且咧被亞伯拉罕諸教咧認信為咧神聖嘅經典。咩叫亞伯拉罕諸教咧？仲有邊啲係屬於亞伯拉罕教嘅？即係回教都係嘅。不過佢而家變咗叫可蘭經嘅就係啦咁樣嚇。咁因為回教或者阿拉伯人嘅祖先咧，都係亞伯拉罕，係啦。咁呢個我哋會再探討咩叫做揾一集再講下咩叫亞伯拉罕諸教嘅，係啦。咁猶太教咧嘅聖經咧只有舊約嘅啫，就叫塔納克。咁我哋又會再了解咩叫塔納克啦，稍後會開一集講嘅。咁基督教咧就稱為舊約，Old Testament。咁基督教嘅聖經咧就有舊約同埋咧承接嘅新約。猶太教係唔承認新約，因為佢係唔承認耶穌咧係嗰個救世主嘅，係啦，亦都唔承認耶穌有復活啦嗰啲啦，即係個情況啦，係啦。咁咧佢係由多部咧古希伯來語啦、阿拉姆語啦、通用希臘語寫成嘅書卷匯集埋一齊，成為選集而成嘅，即都有個揀嘅。所以咧聖經有個正典，亦都有一啲叫次經嘅，咁翻譯多種語言啦，咁樣係啦，即係次經唔係一啲主流被納入正典嘅經，咁我哋日後都會講一講嘅。咁基督教各宗派即係包括應該冇可能包括埋可能咩信義宗啊、福音派啊，唔同嘅宗派咧，循道衛理嘅宗教基督教會，即係唔同嘅宗派咧，都係對新約嘅卷數咧係嗰個睇法係一致嘅，均為27卷。咁舊約嘅卷數咧，大家就有唔同嘅睇法，其中大部分咧都係即係比較普遍嘅睇法咧，就係話主要係嗰個被納入為正典嗰啲咧，就係舊約嘅部分。但有少數嘅宗派咧就認定咧，與否歸類為次經同埋咧經外書啦，即係有啲係覺得次經同埋經外書咧都屬於係舊約嗰個部分嘅，咁所以對於即係舊約嘅卷數係有幾多卷咧，係大家有唔同嘅睇法，我哋稍後會再講一講嘅，係啦。咁咧猶太人嘅希伯來聖經咧，教徒咧就稱為叫塔納克，係從咧耶和華創世開始，即係耶和華就係上帝嘅名啦，係啦。咁我哋亦都會講講耶和華係咩意思嘅。然後咧講述咧古時猶太人嘅歷史，係由創世啦，跟住古時猶太人歷史啦，並記錄咧先知嘅預言，夾埋咧係24卷，亦都係猶太教所承認嘅所有經文。但係基督教聖經咧，則係由舊約啦，同埋後來記錄基督話明嘅基督教咁，即係同耶穌嘅關係啦。基督即係救世主咁嘅意思啦。記錄基督同埋使徒傳道經過，以至去到啟示錄嘅。咁啟示錄咧就係去到有啲對於將來嘅一啲嘅預言，同埋一啲預示會喺末後世界末日發生嗰陣時咧，會出現一啲事件。咁嗰個咧即係由耶穌基督使徒，跟住去到最終嗰個啟示錄咧，就係為之新約啦。咁所以基督教入邊咧，就舊約加新約咧，就組成咗整本聖經啦。咁基督教嘅新約聖經咧，頭先講咧就
記錄咗耶穌同埋佢嘅門徒嘅言行啦，同埋早期基督教嘅事件記錄。另外咧有一個好重要嘅人物啦，就係使徒保羅，佢寫俾教會同埋其他人嘅書信，同埋其他使徒寫俾教會嘅書信啦。咁咧呢個咧係藉住嗱，咁聖經係人所寫嘅，唔係神寫嘅。不過咧就係話係佢即係基督教就話係神藉住人手而寫低佢嘅説話，所以聖經嘅説話咧就聖經都是神所默示的，即係話咧佢係啟示啲人去寫低落嚟嘅。當然有啲即係有啲事實咧，咁係有啲人就睇到嘅，即係話好似講述即係耶穌嘅經歷咁。例如約翰係耶穌嘅門徒，咁佢係親身睇到耶穌咧係即係嘅事蹟嘅。咁但係咧神嘅默示咧就有機會就話你有啲嘢咁，你唔會話佢刷牙洗面你都寫低噶嘛。即係一啲重要嘅事件咧就係得到上帝嘅啟發，而咧叫佢係記錄落嚟嘅。所以咧4卷福音書咧各自寫嘅嘢咧有啲都出入，或者同一件事件嘅描述咧都係有所不同嘅。咁我哋啲有機會都會去即係睇翻福音書，即係不過可能都有排唔知幾多年之後啊。福音書咧可能同一件事件咧係有唔同嘅寫法或者文字或者記錄嘅內容嘅，係啦。咁咧嗱，雖然咧就係即係神啟示啦、默示啦咁樣，咁咧都係經歷咗好長時間嘅匯集，即係可能呢個又寫一卷，嗰個寫一卷，大家可能唔同時間又唔同地方，係啦。咁咧就經歷長時間嘅匯集咧，所以普遍咧被認為咧唔能夠簡單咧參照字面上嘅意思去理解㗎啦，呢個好重要啊！咁同埋咧都開頭係頭先講有阿拉伯即係希伯來語啊、希臘語啊、阿拉姆語啊，咁後尾又翻譯咗唔同嘅語文，咁唔同嘅時代嘅語文又有唔同嘅譯法喎，係咪又有當時嗰個對於嗰個事件即係嗰啲文化都影響個翻譯嘅情況㗎？所以我哋而家就算睇緊聖經咧，都係好耐之前嘅翻譯本嚟嘅。咁而家時代都唔同咗啦，係啦。咁咧就所以咧係橫跨千年嘅撰寫，藉由唔同時代背景嘅人物去到個手咧去到寫成嘅，亦都當中咧有用預言去描述咧人類嘅人間體驗，預告未來會發生嘅事。亦都咧有經歷咧幾百年嘅流傳，翻譯成咧各種語言嘅漫長過程，所以咧聖經唔少內容咧係好深奧，有啲係比喻，有啲可能係真事，有啲可能係反話，係啦。咁咧個隱喻咧係好龐雜，所以咧就有一個專門嘅學科就叫釋經學啦，即係話點樣去翻譯聖經啦。咁呢個係一個好高深，即係當然嗱，我咧冇讀過神學嘅，我係一個普通嘅信徒啫。但我都希望，但我自己就唔中意上堂嘅，我唔中意上堂讀書嘅。我希望自己透過自己讀書，透過網上嘅資料咧，希望同大家去分享。所以我嘅資料咧，可能係有機會有錯誤，大家要指正我嚇。咁我都希望係透過唔同嘅資料同大家分享，唔係話我係邊位你要聽我講。我希望同大家咧就深入去到探討聖經呢本書同埋基督嘅信仰。好，咁喺聖經最後一卷咧就提及咧唔能夠刪減或者添加嘅，為絕對性嘅語言咧以示聖經嘅完全。咁但係咧我哋頭先講有啲猶太教就係承認呢個舊約嘅啫。咁頭先講呢句不能夠刪除加減任何嘅字眼，其實喺啟示錄嘅喎，係啦。咁所以呢句説話，如果喺猶太教嚟講咧，就唔成立啦，係啦。咁亦都應該咁講，就係頭先亦都咁講，新約聖經有啲就係話將一啲次經啊，或者典外嘅經典啊，即係典外嘅福音啊，嗰啲書啊，即係嗰啲內容咧，有啲計，有啲人唔計喎。咁都係你人決定嘅啫。咁呢，我哋就之後再探討下啦。咁所以中間都開過好多次會咧，都係人開會啦，係啦，唔係上帝叫佢做啦嘅會咧，去決定咧邊啲係屬於正統，邊啲係屬於咧係正統以外嘅一啲嘅資料嘅嚇。咁咧就係啦，
咁新教係啦，新教咁新教係咩？有機會再講啦，係啦。新教就係即係德國嘅牧師或者神父咧，就係馬丁路德咧，去作出一個改革之後咧嘅一個新嘅即係叫基督宗教，即係撇開呢個即係呢個而同呢個天主教去區分，亦都咧之後有個神學家叫加爾文咧，亦都係有啲宗教嘅改革嘅咁所以我哋亦都探討下咩新教係乜係啦，我哋都會去解釋下咩係新教嘅，咁所以好多嘢要解釋嘅係啦。咁新教嘅舊約聖，我當叫基督教啦，即係叫同天主教區分啦。新教嘅舊約聖經咧就同塔勒克個內容，即係猶太教嗰個塔勒克嘅內容係相同，都係咧採用咧馬所拉文本。咁咩係馬所拉文本？我哋有機會再講不過咧天主教同埋東正教版本咧就多咗數篇嘅經卷啦。所以你話即係你話咩聖經不能夠加多減少，你而家就你自己喺度加多減少啦，係啦我唔係話佢即係話其實好多都係人為嘅情況所以有時俾人質疑都係咁。所以有啲嘢就大家冇個統一，亦都絕對唔能夠統一，因為真係有人嘅參與喺入邊咁所以我哋要從一個我哋要明白佢個核心價值喺邊度，即係聖經所表達嘅核心價值係乜，就唔係話呢個有講可能有唔同嘅睇法，但係都唔能夠脫離有個核心嘅價值喺當中嘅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成日讀嗰個使徒信經咧，就係我哋所講個基督教嘅信仰嗰個核心點啦咁當然使徒信經咧都唔係聖經入邊嘅，都係咧後尾開會咧就係話因為有太多唔同嘅異端睇法想有個正統嘅，大家有個宣言係啦，有個正統嘅信仰根基咧而產生嘅。有機會再同大家講，亦都有唔同嘅信經，有尼西亞信經，有好多唔同嘅信經，都有機會再同大家講係啦。咁咧就係啦，咁所以咧就頭先講咧就係天主教東正教版本多咗幾篇經卷係啦，就係咧新教嘅舊約係冇收錄嘅，呢啲經卷咧就被新教咧稱為次經。不過喺新教嘅唔同教派咧，亦都對嗰個教義解釋咧存在咗好多歧見嘅。咁所以即係有時都俾人哋批評，就你有你講，我講都唔統一嘅，係啦好多嘢。但係有時即係回教嗰啲嘢咧就好似同統一嗱。當然我咁講，咁佛教都有好多詮釋嘅，係啦，我諗唔同宗教都有嘅咁呢個我哋將來去再一齊去探討啦，係啦。咁咧就嗱。而聖經咧傳入中國咧，亦都係經過唔同時代嘅翻譯嘅。天主教咧喺明朝傳教嘅時候咧，聖經係用文言文去翻譯嘅。咁而家咧係由香港思高聖經學會所出版嘅思高聖經譯釋本咧，就係今日咧或者簡稱叫思高譯本或者思高聖經啦。係今日嘅華語天主教會普遍使用嘅聖經中文譯本嘅，所以天主教就叫思高譯本啦，即係好似我哋普通和合譯本嗱，彼得就係彼得啦，大家知啦咁天主教叫伯多祿嘅，所以聖 Peter 就佢叫聖伯多祿，我哋就叫彼得嘅啫，係啦。咁咧就係啦，咁所以呢個都有啲。好似叫馬可福音，佢好似叫馬竇福音嘅，呢個我再 care 埋，我呢個印象啫係啦，可能講錯嘅，即係都係有少少翻譯上唔同嘅，咁但係呢個唔係好重要啦，係啦。咁咧就嗱，所以以前嘅聖經嘅文言文後尾就轉翻做語體文，咁你都會經過好多嘅變遷咧，所以有時真係未必同而家嗰個講嘢嘅嗰個模式咧好。係真係會有好大嘅差距嘅，所以都不斷有唔同嘅版本咧去修訂，去到配合翻而家嘅需要嘅，係啦。咁咧就嗱，頭先思高譯本都係羅馬教廷官方唯一認可嘅中文版本聖經嚟嘅。呢個版本嘅譯本咧係源自幾時咧？呢個勁啊！呢個係1924年喺上海舉行嘅天主教會議嘅咁所以你話都成100年㗎啦，而家都差唔多係啊。嗰陣時譯嘅，咁一定會有啲睇落係翹口插手係咪先？咁新教嘅傳教士咧，即係我當呢個叫基督教啦，喺19世紀翻譯咗好多文言文版本嘅聖經，
已知最早嘅北京官話新舊約聖經咧，就係由呢個教士叫施約瑟同埋亞約瑟等人咧，喺19世紀70年代，即係1970幾年咧，去翻譯嘅，就係北京官話新舊約全書啦。咁所以當年嗰啲傳教士都好犀利嚇。咁我亦都記得，即係香港有啲聖經好似都係有個叫馬禮遜牧師咧，去即係進行嘅翻譯嘅，係啊，都係好即係都係好偉大。咁民國初年即係1911年咧，1910幾年嗰陣時翻譯嘅和合本聖經咧，就係現今新教唔同教會普遍使用嘅。民國初年即係1910幾年，即係好早啦。近年亦都有好多咧翻譯新版嘅聖經嘅組織，亦都出版咗咧若干新版本嘅聖經嘅，好似新譯本等等，或者現代中文譯本。嗱，呢個咧都會再同大家咧繼續探討下嘅嚇。咁我哋今集咧就暫時講到呢度。嗱，我哋頭先咧都睇到有好多嘅字眼咧，都係需要再額外再講嘅，所以真係有排講嘅嚇。咁嗱，我哋再講落去猶太教聖經係點啦，基督教聖經係點啦，聖經嘅譯本點啦，咁啊等等嘅呢啲都好多嘢。頭先講新教啊、東正教啊，呢啲又係乜嘢咧？亦都會開一集同大家繼續講嘅，所以真係有排講嘅，係啦。咁所以我覺得係從一個歷史，我哋去尋求真理嘅角度，真係希望作為基督徒又好，或者對宗教有興趣嘅朋友都好咧，我哋真係唔係好似去揾黃大仙去求神問卜，即係話你信我啦，或者信咗上天堂嚇，或者有求必應。我諗唔係呢樣嘢。宗教係對於人生最大嘅一個影響，就係嗰個生命嘅轉化、生命嘅成長、內心嘅平安，同埋一個有愛嚇，即係同埋讓生命得到自由。咁呢個先係一個最核心宗教俾人哋最大嘅意義嚇。咁我哋今集就講到呢一度，真係有排講啦，係啦，而家講20幾分鐘。好多謝各位耐性收聽先，多謝各位，下集再講。